Ready，快！嗰塊嘢落去。哦，呢個頂翻呢個細碼，呢個細碼。啱啱就係高咗咁啊，係咯。真係大嘢真係。興奮啊！都係其他落嚟先。出嚟戰苦你。如果細碼，你一唔係用手指，我感應唔到啦，都係一。睇翻中文。你用其他位，用呢全部打埋。冇乜打開埋。但係最好就用呢個車。實際啊嘛，你揾呢個巴人都啱啊！睇佢睇腳，即係咁樣對住中。唔知實際啲啦。即係如果咁樣咧，咁嗰個佢就錯咗。即係咁樣咧，捉到佢就唔知從之有冇中文。即係我哋要腳趾對腳趾啊，唔係，反而係學拍，即係盡量拍翻佢。好，咁樣，因為咁樣咧，你出為咗咁3秒，呢個10秒先講，係咪比賽㗎啦？仲要就咁講啦，3，係㗎，20啦。10秒咁講咩啊？Hi。